日幾多人食啊？咁多真係你啱啱就攞個錄影，得佢一個人，一個人食。咩？我晨早8點幾坐喺度啦。你喺度頭柱嘛？幾乎我想自己行上去添啊！哦，幾晚開？哎，嗰啲咩嚟㗎？冇咩特別，咩叫做咁多？主要咧係差唔多人哋嗰啲貴人士嘅後關神運嘅路嚟嘅。阿賢仔，早晨，早晨。不過咧就因為我哋今時咧第一路由小馬山上到去嗰個頸之後再落翻去呢個博山嗰度落翻去咁樣。冇一個衰，大家嚟好啦，我成日都係話趕時間㗎，可能行得好快嘅。咁你哋大家一齊湊住佢，變咗你跟我都知道啦。上好近㗎嘛，應該玩光㗎。3個人咩啊？山都要啫嘛。啲賣家第一，因為對晒件買啦，咁啊同3啦。即係咁嘅意思啦嚇，即係做十幾年，次次都咁緊，所以佢懶咗108啦，係咯，阿龍，咁好嘅半死嚟㗎，好似啊！講出嚟㗎喎。批到咧，批到咩啊？同我仔7隻錢，我都落低嘅。咁呢下做唔到咯。我先話見到隻桶水，係咯，佢仲有人㗎。係啦，講下。係咯，我咪我就可以沿途介紹到你。同埋嗰個早晨。次次都係咁樣行嘅喎。唔係，我第一次同你哋行係行嗰度嘅喎。你哋睇啊！係啦。靚仔，早晨。早晨，靚女仔，早晨。山旯係之後喎。試過一次係山旯。係啊，再過湖，哦，即係紅樓啊，紅樓係嘛？再過。好遠嘅啫嘛，嗰條路。即係去探下阿孫中山啊！
有冇退休啊？佢上山唔休息嘅。落咗光嘅喎，下咗光。下咗光，下咗光100年啦。後要下石級。着草啊！着者，着草，着草啊！着草，咁着全先係啊！喂，應該唔係天后塔呢個。天后塔咗嚟。余生，早晨。喂，我哋唔使行幾百個地方。嗰啲人寫啲先。嗰個幾多隻？個公仔整到嗰個。有咧，你識嘅塗鴉人士好嘢啊，好有藝術性嘅真係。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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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埋係咯，哦，咪個禮拜嗰個咧，佢有次又話嗰個禮拜嗰個你哋有好耐咯，好多年前啦嗰個。係啊，而家有冇限啊？嗰個就唔係我哋帶嘅。羊做乜嘢啊？低調嘅。咪呀，咁我哋行下咪好，有幾支講？係講住喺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送上門啊佢，呢個咪繼續。你話送上門啊？阿太在喺度敲住啊！教授我嚟跟住你哋。喺度上咗去。變咗香港金色㗎啦。係啊，買雲巾最好，買啲肉，你有冇買肉啊？梗係有啦。啊！你真係邊個你入邊個杯上嚟先？咁係啊嘛，咁多人排隊埋攞錢咁啊，咁樣我跟住我攞咗咪。過錢咪可以攞錢，點解唔排啊？哇！呢隻都跟埋我哋行啊，好嘅好嘅。好靚啊！大棚膠嘢，公園。寶馬點講過？呢度好靚啊！喺度幾靚。啊！呢個景好靚，呢個景。
我又打俾佢又之後就，我話唔驚啦，你琴日一話，今日又一話嚟啦。好嘢。唔係你早啲都得，上晝都可以同你轉到名，用我轉到嗰度。唔記得啦。咁啊咧，好啊！我夜晚先知。係咯，人哋保險咧。唔係我通常我諗過去得嘅，咁啊係，我就叫你留下啦。可以啊。就馬山道啊。哦，咪變路人一啊！我就走啦。得啦，陳啲成。嗱，你初到咪話我紅路，喂，應該係紅路應該係最金噶嘛，黃路應該係最容易行噶嘛，佢係唔係個跳磚喎原來？兩個都好靚啊！喺你接到嗰度啊，係咯，多條少添嘛。係啊係啊，睇翻個圖就係啦。跟住你講完之後，我又望下望，一路行得咁遠。你又話紅路，我話紅路，唉，梗係有，有冇啊？唔知啊有。嗰個概念都影晒啦，你兩個。係啊，影晒啦。係喎，紅路係最短嘅喎。咪落啦，去啦，唔怕唔怕，路人一二三都唔怕。真係靚啲啊嘛！好啊，同阿哥影張先，係啦，呢個我大佬啦，誒，過埋嚟啊，周生，過埋嚟啊，係三兄弟，唔係過埋嚟，唔係叫你過去。係啦，一、二、三，OK，我哋你大佬我都上咗鏡。而家大休小休啊嗱，小休。啲竹好靚，啲竹，啲竹幾靚啲竹。呢個太誇張，呢個太誇張，呢個黑好黑喎，呢張 OK，呢張。影個張俾我。呢張唔得，呢張啱啱喺條線中間。我睇唔到後邊，兩邊都得嘅。我哋喺呢度大休啊，你有冇試過啊？記得啊？阿羅太。之前都唔清晰聲，唔得。
使咪吔嘢？飲水啊？嘢，我飲咗啦，你飲啊，你飲咯。嗯。呢度真係冇草嘅。係啊，我啊。點解冇草？一條都冇啊！阿教授嚟㗎。仔哥，係。哇！乜真係咁靚喎？唔怪之。唔係。哇！個水。嗰個擺好個相機先。啊，落嚟哥。係。誒三碗底啊，乜三個收翻喎。又要見埋水啊！梗係啦。早晨，早晨，早晨。你靜音啊嘛。早晨，早晨，早晨。小英啊，你個樣都唔得。你有冇行錯啊？你行得啱啊！行得啱啊！型仔。喂 ，hello。哇，咁寫意啊喺度。啊，你上就得㗎啦。已經搞掂啦。啊。啊，靚女軍。啊。啊。哇，好嘢，好嘢。啊，行啊行啊，我唔係行啊。咁你慢過嚟。哇！呢度有個潭喎，呢度。頭先嗰度望過嚟得啦，走過嚟咩？OK，得，冇記住個服務。Hi。
哇！教授而家間石啊嗱，哇！好嘢好嘢！啊，9啊幾歲行間石啊！哇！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啊，好嘢教授！好嘢好嘢好嘢！啊，寶刀未老啊！哇，人老寶刀未老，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好嘢！人老寶刀未老啊！啊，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啊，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型仔哥你好犀利！